真係大癲啊！飲嘅麻婆豆腐啊！好啦，終於都要試飲呢個麻婆豆腐嘅飲品啦。但係老老實實其實咧，我就真係唔想飲嘅。但係冇辦法，呢排咧好多人討論呢一樣嘢，都好多人敲碗咧，就同我講可唔可以拍條片講下佢究竟係咩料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即刻試下嘅。為咗令佢嘅感覺好飲啲咧，我決定呢一支阿沙奇嘅玻璃杯咧，冒充係飲緊啤酒咁，睇下個感覺咧會唔會好少少。哇，有陣好酸嘅味喎。呢杯嘢係咪真係飲得嘅，大佬？為咗你哋而家真係豁出去，先飲為敬。幾辣嘅，同埋咧佢有種好似鐵打酒咁嘅味道。我覺得如果你哋冇乜特別咧，千祈唔好飲，因為呢個係你要幻想佢本身好似一個係真係麻婆豆腐咁嘅味，但係你係凍飲咧，你可以幻想到件事係幾咁騎啊咁，但係咧冇辦法啦，我抱住一個環保嘅心態咧，我都係會飲晒佢。真係唔得，真係千祈唔好飲，真係邊個日本人發明嘅？